佢啲毒素係唔會被熱破壞。喺好長時間浸泡咧，就會產生咗好大量呢種嘅毒素。而個死亡率都好高啊，即係超過50%。形狀似耳朵嘅木耳，一向被譽為營養價值高，具有補氣、養血、降低膽固醇嘅功效。木耳一般會用嚟蒸、炒或者涼拌，而喺煮之前先要浸軟。咁通常大家會浸幾耐呢？嗱，而家好快嘅咋，浸一陣就得噶啦，起碼一個鐘啦，即係一晚咁樣。一晚係，點解要浸咁耐啊？浸咁耐，淋啲啊上。不過木耳竟然會食死人。由2015年至今，喺內地至少發生5宗食木耳後中毒嘅個案。今年7月，安徽省5歲男童食用木耳炒蛋中毒後搶救不治。同月，浙江省7歲女童食完涼拌木耳後，因多重器官衰竭而命危。而咁多宗個案嘅共通點，都係食咗浸泡2日或以上嘅木耳之後中毒㗎。啊，都驚㗎，咪唔食佢咯？係咩？係啊。咁啊，真係要了解一下啦，可能來源咧。究竟点解木耳会由营养食物变成夺命毒物呢？家族经营海味铺多年的负责人就有咁嘅估计。可能你浸太耐，会唔会惊系可能受污染，或者可能将个质地浸一下变咗质咯，变质对都身体唔好嘛。咁木耳主要系分三大种类啦，一种系白背木耳啦，一種係再細塊少少嘅雲耳，再細塊啲就有啲人叫老鼠耳或者叫貓耳咯。一般嚟講建議咧，其實呢三款嘅黑木耳類別咧，其實都係浸半個鐘頭至一個鐘頭左右就可以啦。浸完之後咧，然後再用清水咧，係清洗翻表面嘅灰塵或者污跡咯。食用木耳之前，浸水係不可或缺嘅工序，特別係餐廳需要大量咁浸泡，咁佢哋又會點處理？我哋就喺發字之前咧，3-4點鐘咧浸一個鐘度嘅，浸完啦，等佢軟咗啦，就揀啲靚啊唔靚咧，就分落去，唔靚嗰啲我哋唔用噶啦，即係我哋連水擺翻雪櫃嗰度留翻夜晚備用嘅。咁點解要連水咧？如果唔用水咧，雪多兩雪咧，佢會雪到啲雲耳收曬，咁啊唔脆。知唔知行內咧一般係點樣處理啲木耳㗎？通常咧，我見過有啲人咧一次過就浸好大量嘅，可能成個星期，因為我哋嗰啲木耳咧唔係咁靚咧，佢哋要搣又要揀，就好麻煩，要浸好多嘅。咁啊，其實好多都係浸一兩日嘅，嗰啲係個別數嚟嘅。食木耳中毒係因為浸泡長時間所致，究竟過程中有咩變化？我哋做咗一個細菌測試。首先將相同份量嘅木耳分別浸1小時、24小時以及48小時，然後抽取樣本種菌，測試下浸泡時間嘅長短同細菌數量嘅差別。喺睇結果之前，我哋先望望木耳浸完之後嘅情況。嗱，肉眼所見咧，最明顯唔同咧就係呢個浸咗48小時呢一個啦，啲木耳咧已經開始爛啦，水咧又開始變得混濁。聞下先，發出一陣酸縮味啊！實驗結果顯示，浸咗1小時嘅木耳，每1毫升水含有80個菌落，而浸咗24小時就有1200個菌落。至於浸咗48小時嘅菌落，就多到數唔到，只係可以話多過10萬。即係話，浸2日產生嘅菌落，比浸1個鐘頭多咗最少1000幾倍啊！1個鐘頭之後啦，我哋揾到80個菌落係屬於正常嘅範圍啦。但係時間越長，即係1日啦、2日啦，佢個菌落咧就越嚟越多，甚至多到咧數唔到。咁即係證明咗咧個木耳喺浸泡個環境之中，不斷有細菌喺度滋生啦，細菌越嚟越多。咁平時我哋浸冬菇啊或者係海參啊都要浸長時間，會唔會結果都係咁樣呢？其實浸一啲菇菌類嘅食物咧，個結果都係差唔多，因為菇菌類有多糖啦，咁呢啲糖分咧其實係細菌好中意喺嗰度生長嘅。但係如果你講緊一啲海產類嘅乾貨，例如係海參啊、瑤柱等等咧，因為呢啲海產類入面有鹽分啦，所以喺浸泡裏面個環境咧細菌冇咁中意。咁同埋海產類食品啦，比起菇菌類咧都冇咁多呢啲多糖，咁樣咧個細菌繁殖速度咧都會慢啲嘅。如果係一啲致病性嘅細菌咧，就會食咗之後會身體唔舒服啦。如果嗰啲細菌甚至乎咧係有毒素產生嘅話咧，咁食咗就會中毒噶啦。究竟係咩細菌會引致中毒啊？經過專家反覆測試同研究，推斷元兇就係呢一種米酵菌酸。呢種毒素係由一種名為椰毒假單胞菌產生出嚟噶。咁你椰毒假單胞菌咧，呢種菌咧喺即係變質嘅木耳裏面啦，或者一啲發酵嘅玉米製品裏面特別多少少嘅，
其實咧啲菌咧，佢本身咧係可以用高温殺死，但問題咧，如果你係俾佢浸發得耐嘅話咧，俾足夠時間去生長，啲菌咧就會分泌呢啲米酵菌酸咧，呢種毒素咧係高温係唔能夠破壞嘅，咁食咗落去就會中毒，佢可能會頭暈啊、昏迷啊，甚至係即係抽筋啊，嚴重嗰啲咧可以又搞到器官損傷嘅，有啲要洗腎啦，有啲要肝，甚至差起上嚟，即係如果唔移植咧可能會死啦，而個死亡率都好高嘅，即係超過50%。木耳中毒在外國文獻很少講，主要的個案都是在國內，可能是因為跟各種文化飲食習慣不是很同有關。不過呢，我們就會其實估計是跟當地的生活習性有關，當地人比較喜歡包餃子或者都很多米類的製品，這些都是比較常見依附了這種菌的一種媒介。在器皿上高可能有些殘餘的食物的渣滓，一定是有環境的因素所配合的，譬如環境很熱，水質也不是那麼好，浸泡時間也過長，這些種種的條件加在上面就會誘發到這種細菌就大量滋生。所以話木耳應該避免長時間浸泡，因為如果真係產生毒素，高温都殺佢唔死。咁咧喺浸嘅時候咧，我哋建議咧只係浸30分鐘啦，咁就避免咧喺環境裏邊咧就滋生咗好多細菌啦。浸完之後咧，其實可以檢查一下咧個菇咧會唔會好多散啦，或者有啲異味啦走出嚟，亦都可以檢查下會唔會上面有啲白點啦。有嘅話咧，就我哋就唔應該食用。